Hello，大家好，就係我 Matthew 啊。今日嚟到呢個 Hypixel Pocket Edit 嘅，即係 Hypixel PE 嚟玩呢個 survival game 啊。撳落去先。哇，咁多人嘅。好啦，15秒就開始啦，靚波。哇！今日天氣好凍啊，大家記住着多件衫啊。係啦，開始啦。攞。點解冇劍嘅？冇武器嘅先啱。冇武器嘅，入咗。咦，齊鎖鏈喎，咁快就。哇，真係快嘅啫，但係冇劍喎，唔通用北斗神拳？哎，得，北斗神拳。喂，哦，唔怪之得，走啦咁。哇，有啲人喎 ，admit。北斗神拳，北斗神拳。哇！唔好激嬲佢哋喎，走啦！哇！救命 ！Help me！ What help？ 有武器啦！哎呀，死咗嘅，搞錯！唉，玩多次，應該未夠喉嘅你哋。好凍啊！我都係唔好講住啦。唉，仲有15分鐘就開始啦，12、11。其實有得玩 parkour 嘅呢度。喂，跳唔到上去添。咦？未玩過喎。咪玩過好似。唔知啊，搶間搶嘢先。啊！搶晒佢啊！點解中間係冇武器？次次攞槍都嗰頭箱，呢個真係未玩過呢個場，唔知係咪新加嘅呢？因為我玩過好多次。走啦！搶箱越多越好，耶有功。OK， 而家齊裝啦，走啦，反正佢攞咗。有箭，我唔要弓啦。好，攞箱要緊。OK， 有勁嘅。繼續攞箱。又有箭，有武器，有把劍，走啦！更強勁嘅武器，走！走！唔使，仲有嘢未攞，走！哇，好多箭啊！我睇啲箭好哇，30個箭啊！我睇，咦？點解會多咗佢？多咗個斧頭嘅，斧頭擺住田工，第二食物。OK，擺陣間。哇！打人啊佢哋，走啦！
OK， 知。走咯，走先啦，走得快世界。OK， 齊晒鎖鏈裝啦，快走啦！好勁抽好似，一鐵，都係快走，走36計，走埋上計。OK， 衝過去，留身，耶！咦，冇人攞嘅，你咁勁嘅裝，繼續攞聲。呢個未玩過，有啲驚。OK， 哇！爭就嚟到啦，就嚟full iron。What？ 咁多嘢嘅，睇嚟太多人執太多嘢，執晒落去。我仲爭副咋，副唔夠勁啊！蘋果，攞晒佢啦，總之，耶！副鐵裝有冇勁劍啊？鑽石嘢有冇？冇喎，我要想要鑽石喎，鑽石嘢喎。繼續行 ，what？ 我 check。咁啊，行返，我有速度儀喎，行返之前嗰度啦。what？ 有鐵劍，喲！鐵劍，我齊晒鐵裝啦，只係攞食物啫。what？ 死掉吧，去死吧，去死吧！你啲嘢好似好靚咁喎，去死吧！逃走啊你！好，由得佢走咯，我哋寧願揾多啲嘢。點解冇鑽石㗎？我記得中間最多嘢係鑽石嘅。蘋果，哇！太多糧食啦。石頭先 ，OK。我呢度有個聲，唉，點解都係呢啲廢嘢啫？我可原有勁嘢喎！哇，箭都超過啊！鑽石正，我即刻揾合成台啦！Diamond Sword啊！合成台，快啲衝住中間！死啦你！咁近你仲用弓？係逃走先啦！我哋揾 Diamond 整 Diamond Sword 要緊啊！到啦！快啲啊！衝啊！跑！我的！咦？我同呢個乜人嚟㗎？喂，咁嘅？哇！乜都冇。呢度邊度嚟㗎？都係執雞成。Hunter。搞掂。逐個殺。又係乜都冇啊你 ，Steve 唔係，係啊，唔知咩，逐個去殺，全部企晒喺度，正，唔知佢哋乜事咧 ？What the Steve， 走啊！快啲食嘢，我走啊！救命啊！
唔好殺我啊！殺第二個啦，你哋。唔知佢仲有冇追我呢？嚟啦，繼續走。跳。死掉吧你！乜裝都冇。死掉吧你！我先啦。嚟，回血要緊，跟住先再追人。耶！喂！耶！贏咗咯。OK，今次都幾好嘅。好，快哭啦。OK，記住訂閱我啊！下次再見，拜拜。